好，我係 Adrian Lau 啊，今日又同大家玩龍珠啦。嗱，今日咧就會打超級戰嘅，就係打布羅利。而家就有唔係講錯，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，撳錯掣。而家就有布羅利，超高蘭、二度比達，仲有嘅圖伯伯嘅。好慘地咧，呢兩個強集咧，佢嗰個cost 咧都係100以下，係咯，學計100以內，所以麻麻地呢個。咁布羅利，大家見到我都有呢隻嘅超級賽亞人布羅利噶啦，即係應該打過噶啦，不過都打好辛苦啊，呢排你話我有冇把握贏，我就冇把握嘅，講真，因為再做甜甜嗰個係咪先？全部嘅另一個意思，呢兩隻先，然之後咁，布羅利啊，即係起碼有呢隻孫悟天同埋孫悟空先啦，唔係喎。唔係呢個係孫悟空勁定孫悟天勁咧？孫悟空勁，HP 就孫悟天勁嘅。defense 係孫咩？孫悟空咩？孫悟空 defense 就係孫悟天同孫悟空。咁我哋而家係求 attack 嘅，其實應該求 attack 嘅，不過算啦。好，就揀人。藍色㗎，藍色我唔想揀。然之後阿羅，藍色冇乜人喎，我都話藍色最渣㗎啦。哎呀，咁多紅色啦，不如揀埋隻孫悟天佢啦，就咁啦。材料方面，我呢個叫咩名啊？呢個整列指示，呢個得翻一隻，係冇用嘅。牛魔王得翻兩隻，呢個有咩用㗎？呢個減輕35%，呢個 HP 70% 回復，唉死啦！呢個咧 HP 75%up， 我而家唔係 up 啊，而家要防衛嘅。有冇啊？你咧俾條例 defend 1500，唉，咦，冇嚟，攻擊氣力1，牛魔王，唉，算啦，牛魔王我買嘅。好啦，格比達，開始啦。其實我講真呢，一排雖然贏咗4次，不過我都係冇辦法贏。唉，唔該俾啲多氣我食啊！傳說嘅超賽亞布羅利，全部攻擊。唉，我最憎佢係全部攻擊啦，雖然。哇！好嘢，好氣，1同2，唉，點解啊？咦，好難揀，兩個1啦，希望有。咦，好彩有2隻。俾啲格比達好唔好啊？呢個人好可憐嘅，你俾多啲佢啦，有嘢我點得啊？唉，好，唔知點解冇人幫我好多氣啊！
始，你開始。係啊，我都係聽日嘅，不過應該攞唔到嘅。唉，親子三大龜波嚟攻，哇！點先？你係得翻2格，你係得翻幾格嘅啫？咁啦，逼佢入去，係啊！一格，唉，點解係1格啊？點解啊？講啊！唉，係 ，no，oh no！唉，隔壁特隻流先嚟。親子三大龜波嚟攻我又，亂局扭咗出嚟咗，7點幾，跟住呢兩個都唔係太多嘅啫。講到邊個明明成功識嘅，喂，多個先幾個。唉，波點咋？我預咗㗎。幾多次？好啦，即小成都慢慢扣。夠啦，係咪啊？我唔信唔夠先話封咗必得個啩？佢應該會得36,275安慰吧？嗱，打多啲啊！會好多。都唔算多，係咪都唔算係咯？其實唔知。佢好快嚟啦！啊！咦，有啲勝算喎！喂，又全面攻擊，唔係咁嚟。一場全部都係殺人，俾啲面嚟，唔好全面攻擊啦，成個過程都會。哇！佢話死硬先，我好增強攻擊。呢個揸格先。特別大幾時嚟啊？佢係咪最後？我一直在活着。應該死啦！多 can 過先，多 can 必殺技應該死啦啩？我唔信唔死咯。
飛咁多喂，搞錯啊！我算啦，驗佢會出必殺技，同埋驗佢會死亡，我真會死啊！死啊死啊 ！Yeah， 搞掂48萬，哇！好嘢啊！搞掂，果然係格比打嚇，厲害厲害！佢滿血咁翻嚟，會，佢真係黑。我之前打唔到，原因係咩？因為嗰個格比打佢必殺嘅 level 唔夠，我太依賴格比打。好嘢！送咗一個呢啲俾我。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